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男人的浪漫豆腐火腩飯。不過我要將呢一個浪漫咧再升華多幾級，火腩都自己做埋。哦，即刻開始啦！火腩即係燒肉啦，我知道出街咧就咁去買幾嚿燒肉係非常之簡單嘅咁啊，但係咧。你喺屋企做咧，其實都可以好簡單嘅噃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分享一個方法咧，其實大部分嘅時間咧，你都係等嘅啫。OK， 步驟唔多嘅，開始啦噃。首先去街市買個豬腩翻嚟先。哇，呢個豬腩犀利啊，好靚啊！嗱，如果你真係屋企做燒肉嘅話咧，你記住。去到街市買呢一個豬肉咧，千祈唔好買嗰啲腩嘅尾嘅部分喎，因為咧尾嗰部分咧好多肥膏啊，冇乜肉啊，佢係做唔到呢一個燒肉㗎。咁啊，所以咧千祈去買豬肉嗰陣時，你叫個豬肉佬話：喂，唔好俾啲尾嗰啲我啊，豬腩嗰啲嚇。OK， 記住咯喎。好嗱，呢一個就前面嗰 part 嚟嘅，你會見到咧仲有啲軟骨喺度 keep 晒佢。OK， 好，而家咧我哋咧。就要醃咗個肉嘅部分啦，揾個兜先，跟住落啲鹽落個兜度，糖、蒜粉、洋葱粉，跟住我一個自己嘅喜好就係加少少五香粉落去嘅，然後揾個叉撈勻咗呢啲粉，跟住咧我哋就醃咯噃。嗱，我哋醃咧淨係醃肉嗰部分嘅啫，皮咧我哋係唔掂嘅嚇。好啦，而家咧擺上去，跟住咧你就要捽啦。呢啲罅位啊，呢啲咧一定要捽一堆落去，唔好求其捽喎，盡量咧就係用你嘅手捽啊捽，一路咧將嗰啲粉咧盡量捽入去呢一個豬肉嗰度。你咪捽下咧就會發現，咦，越嚟越濕嘅，點解？因為咧嗰啲鹽啊抽咗呢啲豬肉嘅水分出嚟，捽下咁佢又會入晒去。好啦，搞掂咯，呢個豬肉放喺個盤上面啦。跟住咧就將呢一嚿豬腩肉咧放喺雪櫃醃佢4小時，過夜都 OK 嘅嚇。咁呢個雪藏嘅步驟咧非常之緊要嘅，因為咧我哋要靠個雪櫃咧將嗰個豬肉嗰個皮啊嚇，尤其嘅水分咧抽出嚟多少少，咁啊等你焗嗰陣時咧一陣咧係會更加脆嘅。咁啊，但係當然我哋唔會淨係靠呢一個雪櫃啦，我哋仲有其他把炮去搞到佢脆噏噏嘅皮嘅嚇。Alright。我成日都想講呢一句説話嘅，就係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哋已經係做好咗啦。冇錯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已經晨早係醃咗一嚿出嚟噶啦。咁樣咧醃咗之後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啊個紙巾鋪咗喺度啦嚇，咁啊驚佢有啲水喺度，你都可以咁樣做嘅嚇。呢一個咧就係醃咗嗰個啦。好，咁呢一個咧我哋再醃多嚿燒肉食。好啦，咁啊跟住。攞個有層架嘅焗盤出嚟，入得焗爐嘅，真係有個架係最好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將呢一嚿豬腩肉整翻靚仔啲先啦。咁樣咧放喺中間，然後粗鹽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要將嗰個粗鹽放落嗰個豬皮上面擺落去。OK， 唔使濕水，唔使剩噶啦，就咁放。嗱，跌咗落去個盤度唔緊要嘅。又或者黐咗落嗰個豬肉個側邊咧唔緊要嘅，你一陣咧可以掃走佢。咁我建議大家咧就可以用多少少粗鹽嘅，粗鹽咧真係需要㗎嚇。咁又唔係太貴啦嚇，粗鹽。盡量咧將成個豬皮咧 cover 咗佢，做嗰陣時要輕輕力壓一壓佢，咁啊等佢咧可以黐實少少嘅。好啦 ，OK 啦喎。跟住如果你咧想嗰啲肉冇咁鹹咧，你可以用個掃走咗側邊嗰啲豬肉先，掃一掃佢。又假如你好似我咁樣，哇，做到咧成個盤都係鹽嘅話咧，層架咧就好處就係咁樣啦。攞咗出嚟先，呢啲鹽咧唔用噶啦。好，放翻落去，然後我哋咧要加啲水喺個煲底嗰度。咁啊加到一個地步係點樣咧？千祈唔好掂到個豬肉就得噶啦。好，少少嘅啫。咁啊驚個豬肉太乾去焗嗰陣時。好，然後咧我哋就將呢一個豬腩肉咧放喺一個175度嘅焗爐入邊焗佢45至到50分鐘。OK，
咁啊睇下你嘅焗爐有幾強啦嚇。焗完咧嗰個鹽應該係變咗一個硬皮嘅嚇。OK， 我哋而家攞咗去焗先。喺等緊個豬肉嗰陣時咧，我哋不如搞個豆腐先啦。嗱，我咧喺街市度買咗個布包豆腐啦，翻嚟咧當然係浸咗鹽水先，跟住咧我哋就攞去切啦。切完之後咧，因為咧我哋要攞去煎嘅，於是乎咧我一定切完之後要索乾水啊嚇。好啦，攞啲廚房紙，Star Wars 廚房紙，問你死未？唉，好。我哋咧就將呢一個布包豆腐咧切片咯，唔好切太薄咁樣啦，跟住就放喺度啦，索佢。太薄咧，你一陣煎嗰陣時咧，盞難為自己啫。唉，由佢喺度索水，你就預備一個煎 pan，擺啲油落去，等個油熱咧，我哋就攞去煎啦。好啦，油已經整熱啦，咁我哋咧放落去咯，小心啲啊！一定要索乾水啊，如果唔係咧彈到你啊！嗱，我咧就落多咗少少油嘅，近乎係炸噶啦。你可以咧攞去煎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係炸呢一個豆腐咧，你個豆腐火腩飯咧係更加好食嘅。男人嘅浪漫就喺呢一度，可能你未必明，但係咧，你做呢啲嘢啊，做埋嘅燒肉啊，跟住到最後切晒，哇，擺上去點，然後咧嗰一啖筆上去咧。我先至覺得係最浪漫咯。好啦，咁啊炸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可以反一反佢，望一望咯，小心啲啊！咁咧有少少啡色，咁我哋反一反佢啦，等佢第二邊都可以炸下。Nice！ 好啦，搞掂，放喺個有紙嘅兜度，咁啊由佢咧喺度攤啦嚇，咁啊但係咧。如果你覺得喂，布仔豆腐係咪唔係太好啊咁樣，我啊貪佢係滑啲嘅啫。但係當然再方便啲咧，就係用硬豆腐去做，或者專門係煎炸嗰啲豆腐去做呢一個步驟咧，就更加好啦嚇。OK，咁我哋而家咧有嗰個豆腐咧攤喺度先，咁啊然後咧我哋就去預備下其他嘅材料咯噃。好，你要做嘅嘢咧就係呢兩樣啦。呢一個咧係薑蓉啦。呢一個咧係蒜蓉嚟噶，嗱，呢一個咧就係用嚟做汁嘅。咁啊，點解我要做蓉咧？因為咧，我食呢一個豆腐火腩飯嗰陣時咧，我唔中意咬到啲薑啊，亦都唔中意咬到個蒜頭，我中意陣味。你唔好俾我食到就得啦。我唔知有冇人係咁樣啦嚇，我就係咁樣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將佢整蓉，咁啊味道喺度，但係我唔會食到咯。於是乎咧，我建議大家試下咁樣做嘅嚇。好，呢兩個搞掂啦，跟住葱啦，葱咧我哋就唔使切碎，但係咧我哋要切段啊，咁啊切一啲咧咬到擺喺個口度又唔錯嘅。好啦，啲味唔要就係咁啦。好嗱，咁啊但係咧我哋要將嗰啲綠色同埋白色咧分開佢，呢個都擺埋去啦嚇。因為咧我哋一陣會用嗰個白色嘅部分咧爆香咗先，綠色咧之後先落㗎。如果全部一齊落晒嘅話咧，綠色嘅部分咧好快會黃晒，咁就唔靚啦。咁啊白色冇問題，我哋要埋嗰個葱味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呢啲嘢搞掂晒好之後，你包翻保鮮紙放落雪櫃，然後咧你就係等緊嗰個燒肉啦嚇。豆腐咧放埋一二邊得㗎啦，唔需要放雪櫃㗎嚇。OK， 等下啦。好啦，過咗45分鐘啦，而家攞嗰個豬腩肉出嚟望下先。哇，勁啊勁啊勁啊！哎呦，冇跌冇跌。好啦，咩都唔好搞住，第一時間咧將個焗爐咧調校上升溫度，去到230度，230度即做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做咩咧？我哋咧就要將嗰個豬肉咧攞出嚟啦。我就將佢放喺啲紙上邊，小心翼翼攞出嚟先嚇。好，呢個兜仲要用嘅，我哋倒走咗啲水同埋鹽先。而家咧，你嗰個鹽咧就應該係變咗一塊餅嘅。OK， 我哋而家去拆一拆佢啦。係，冇錯，就係咁樣啦。如果你整得好嘅話咧，佢係可以成塊咁樣攞出嚟嘅。呢一個餅咧唔要噶啦，攞翻頭先嗰個掃一掃走啲鹽啊。嗱，假如你冇掃嘅話，你都可以
直情咧，呢度有張紙啦，用張紙咧抹一抹，你會發現咧嗰個皮咧其實已經係好乾㗎啦，係 OK，very nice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做啲咩嘢咧？攞翻嗰個盤，我都冇洗啦，我淨係倒走咗啲鹽同水啫。跟住咧，將成件事放翻落個盤度，包好佢之後，抌走佢啦呢個。好啦，你個焗爐咧，而家應該去到230度噶啦。我哋喳臨咧，將呢一個豬腩肉咧放落焗爐度，焗幾耐？焗15至到20分鐘，15至到20分鐘 ，OK？ 即嚟啦，15分鐘，哇！喺各位觀眾，哇！雖然側邊燶咗少少，但係我都覺得已經係好成功啦！哇！刮走佢咪得咯〜OK 啊，好好啊，哇，正啊，哇，淨係聽啲聲已經係贏晒啦。而家咧，我哋攤凍大概咧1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切片，然後咧就做呢一個汁擺佢落去噶啦。好啦，咁啊攤好咗，咁我哋咧就攞嗰個燒肉出嚟啦，呢個兜攞走佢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梗係切下佢啦。哇，呢度啦，哇，正啊！啱啱好 ，perfect。好啦，跟住，哇，喂，太開心啦！喂，食一嚿先啦，呢度，哇，大成功啊！煮汁啦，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咧，我哋用個煎 pan 啦嚇，就去煮個汁嘅，咁啊已經係燒熱咗啦。我哋落少少油啦，跟住放我哋嘅葱白，我哋用緊中火啊，跟住薑蓉又爆一爆佢啦，蒜蓉輕輕爆一爆，唔好爆太耐，老抽、砂糖、雞湯、蠔油 ，keep 住中火。跟住放你嘅豆腐啦，頭先啱煮好嘅燒肉，哇，冇嘥啲汁，好開心，煮滾翻佢先，好，煮滾翻，落你啲葱，哇，靚啊，然後咧落少少芡汁啦，如果你放得耐咧，攪勻佢先，好，唔係一次過嘅，逐少落嘅，要煮下先，再結身少少。perfect 啦，哇，食得啦！食嘢，哇，好開心啊！好，唔係啦，要爬喎呢啲係，仲脆嘅啲皮。食埋豆腐先，入晒味 ，very good， 好好食。嗱，男人的性格浪漫呢一個，自己做埋個火腩，哇，真係好浪漫咯！我覺得，我自己做埋嗰陣時都覺得，好型啊，好似，我自己覺嘅啫。當然你個心入邊可能諗。落街買算啦，冇問題嘅，歡迎你可以挑戰下自己，咪喺屋企做下個燒肉咯，分分鐘你做得靚過我添個燒肉 ，OK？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梗係 like 埋啦，繼續推入喉嚨啦，yeah！